New Year，新年快樂！與同時間啦，希望第一日2017年第一日就要即刻同大家分享先。咁呢個Beauty Bar 出嘅黃金面叫做 Beauty Bar 黃金面膜咯，即係其實佢只不過都係一個 mask 嚟嘅啫。咁但係因為 Beauty Bar 出嘅，咁大家叫佢黃金面膜，咁佢就唔係咩金色或者有金箔喺裏邊嘅。我自己試用咗已經有用咗3片，咁我係俾佢幾高分嘅，因為敷完真係即時你會見到個滋潤感啦、潤滑度啦，同埋最重要就係咧佢係有呢一個眼膜部分，咁我就覺得對於眼部問題嘅人咧都好適合，因為我幾中意啲面膜有埋眼啊同唇嘅，咁所以呢一個我都係覺得好值得推介。其實咧佢唔係即係最近先新出，亦都唔係我與同最近先發現嘅面膜，都出咗一段時間，同埋我都用咗一段時間，而且即係都賣咗一段時間，而只不過咧我冇時間分享，亦飛咗去韓國啦。咁而今日想分享就係咧，好多朋友仔都問我，其實 Beauty Bar 嘅按摩棒咧，或者係黃金按摩棒啦，唔好淨係講 Beauty Bar啦，到底佢係按摩棒啊，定係可以做導入嘅咧？咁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啦。咁佢呢個面膜後面咧，就有一個用日文又有啲中文字漢字介紹啦。佢就話啦，其實咧佢呢個敷咗呢個面膜10至15分鐘，跟住咧喺呢個時間咧，你可以使用呢一個黃金棒喺面頭咧係做按摩嘅。咁做完按摩摸咗面膜之後咧，就可以剩餘嘅精華咧輕輕按摩吸收咁。咁所以其實佢呢個棒係咪可以做按摩咧？如果睇佢呢度介紹就係咯，同埋可以喺面頭做得。咁但係我都要 feel 下，因為其實我敷過呢個面膜，但我未試過用黃金棒喺面頭碌嘅，所以今日做咧就一齊同大家分享。咁佢呢個面膜咧一盒係7片，我就用咗3片。咁今日大家試下啦，而我呢個黃金棒咧就唔係 Beauty Bar 嘅，我呢個咧係黃金呢個係叫做高端24K 啊，咁係雙頭黃金棒，而兩個牌子咧都係日本出嘅。因為好多朋友仔都會擔心啦，覺得淨係 Beauty Bar 先係日本出，其實唔係嘅，只不過 Beauty Bar 咧係因為明星效應啦，同埋就係因為有啲網上嘅即係電視節目咧介紹過，所以好多香港人就係識得用 Beauty Bar。咁其實雙頭黃金棒個牌子咧都係日本嘅，而且揾到日本官網可以 check 到。我自己咧呢一個雙頭黃金棒用咗成2年㗎啦。咁我係頭先已經換定咗單頭，因為咧 Beauty Bar 佢梗係建議你用翻即係 Beauty Bar 個按摩棒啦，係咪？咁我就冇啦，咁我自己用開雙頭嘅。咁如果我同你講兩個都搽一個，真係覺得太奢侈咯。既然同埋雙頭黃金棒個頻率係高過 Beauty Bar 個單頭嘅，個人喜歡啊。如果你自己用緊 Beauty Bar 單頭，咁你配翻佢嘅面膜，當然係更加好啦，係咪？好啦，咁敷面膜之前咧，一定要爽膚水、基底液、搽唔搽精華都得，因為面膜裏邊就已經有高濃度嘅精華㗎啦。咁我自己咧就一定係會搽咗爽膚水、基底液，我會照搽玻尿酸嘅，即係精華都會照搽。咁爽膚水咧，我一定會用如果夜晚啦洗完面，如果我有冇敷保濕面膜，即係冇水洗過多次嘅話咧，我一定用雙面棉花棒咁樣去上，用隱紋路嗰邊上先，跟住之後抹第一浸。跟住之後咧，你就應該係再反轉個棉花，反翻去平面嗰邊上第2浸爽膚水。咁我哋抹爽膚水嗰陣時咧，都係盡量向上啦。當然啦，抹埋頸，頸就唔係盡量一定要抹啊。咁啊，耳背啊、耳仔啊，因為做埋呢啲清潔同埋正常嘅要抹埋佢嘅。跟住咧就一定要搽基底液，因為基底液其實係幫助你皮膚嘅吸收，係一個佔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同埋基底液咧，除咗幫助吸收之外，佢仲有一個疏通毛囊同埋淨化嘅。黃金片就係淨化嘅，咁所以睇下個人喜歡用。而呢一個基底液其實佢唔止一款嘅，佢有幾款嘅。不過我自己咧24K 呢個咧就用咗好耐㗎啦，用咗好多支添，而且。泵一下，輕拍上去，跟住我習慣咗咧敷面膜之前咧，就算咩精華唔落都好，我都會落呢個玻尿酸嘅。咁所以咧，我自己咧今日咧就會用翻，因為我敷嘅係日本面膜，我尊重翻佢，用翻日本玻尿酸。
為玻尿酸咧，其實佢係我哋皮膚本身基本上要有嘅一個鎖水因子、吸水因子嘅成分嚟嘅。咁所以咧，玻尿酸係可以幫助細胞強化細胞，令到細胞吸水更加好。咁所以我自己中意喺面膜之前會做一個底。跟住而家我哋敷一敷擦個面膜，同大家分享下。我一盒7片，攞一片出嚟先。佢其實平時我咧係好粗略就搣就得噶啦，不過因為要俾大家睇，同埋而家隻手搽完精華咧就會好跣，俾大家睇下。我哋一齊剪開佢欣賞下先。咁同埋就係我知道嚟緊就係新年啊，好多人放長假咧，好想去日本掃下貨啦。咁好多朋友仔都問我，雨桐啊，你介紹嘅產品咧，譬如韓國產品喺韓國當地買唔買到啊？日本產品日本當地買唔買到？有一部分係買到嘅，因為譬如好似 AHC，你去到韓國明洞都會有專門店啦，你可以入去掃啦。當然仲有就係有啲除非係邊啲咧，就係一啲醫療或者係微整嘅專用產品咧，喺韓國當地咧，佢係要去係嗰個品牌嘅廠家出咗，跟住要批去一啲微整形嘅美容院啊，或者係學院嘅。咁所以有啲產品你去到當地都未必買到，但係你可以上到佢個官網查到嗰個產品嘅。另外日本都係嘅，日本譬如水光啦，水光你喺市場上你去到嗰邊買唔到嘅，因為佢要有醫生牌先買到。掛住講係啦，咁我哋剪開咗之後咧，我頭先係剪開咗啦，咁咧。佢裏邊嘅精華其實你見到咧，就咁睇你已經知道佢裏邊含有玻尿酸成分㗎啦，係高濃度玻尿酸補水。咁所以咧，我已經好肯定呢個面膜係純嘅，因為我已經敷過幾片㗎啦。做完微針之後，我又試過喺傷口底下敷啦。咁但係玻尿酸咧，佢唔係修復嘅，咁所以咧佢做冇修復能力。只不過我係話俾你聽，我試過做完微針敷佢，試喺有傷口底下試佢嗰個純度、刺激度。係啦，跟住之後呢個面膜咧，其實佢同一般嘅面膜都一樣嘅，都係棉質面膜紙啦。其實面膜紙幾靚㗎。咁你打開咗之後咧，你會見到佢係有埋眼部，呢度反咗落嚟啊！一陣敷俾大家睇。咁一般我敷面膜咧，我搽晒打底之後咧，咁我就會咁樣。應該大家都記得，我全部都係中間攞先㗎。因為我唔想佢多餘嘅塌晒落啲頭髮度。咁呢度咧，你見到咧鼻翼側邊咧呢啲位咪有罅嘅，好多人咧就會敷到成條罅咁樣。咁我咧就中意拉翻埋嚟敷。咁所以你見到我敷咩面膜都裏邊向內接㗎。咁橫掂都要向外篩，不如向內吸，係咪？所以敷霜我會咁樣接咯。咁我塊面又唔係特別細嗰啲人，但係咁啲面膜紙唔係放一個 size 嘅面噶嘛。呢度呢啲位，咁一定要敷貼佢嘅，同埋我哋陣間要用黃金棒試下噶嘛。通常我都會敷貼佢。好啦，佢咧嗱，你留意到佢係有埋眼嘅，不過我就對接啦，唔係陣間我睇唔到嘢噶啦，做唔到介紹噶啦。佢建議就敷15至20分鐘，一般面膜都係呢啲時間噶啦，保濕啊、美白啊都係咁時間。咁我呢個係雙頭噶嘛，我就轉咗個細頭，即係同單頭冇分別啦，只不過頻率仲高啲。咁我哋 feel 下佢可唔可以做到呢個導入咯？其實點樣 feel 呢？你平時敷面膜啦，你需要可能20分鐘呢張面膜紙，你先會感到覺到佢有啲乾，跟住你面部吸咗啲。如果佢真係有呢個導入，即係做到導入咩咧？你推嗰陣時咧，你會感覺到呢個面膜紙面頭開始乾，跟住你嘅皮膚底部，因為經過呢個電流嘅頻道推落去啊嘛，所以咧面膜紙正常啲精華就係好快乾。咁同埋正常我哋做咧都應該係跟住平時按摩咁向上去做導入嘅。你對接咗就做唔到啦，所以唯有就要抹翻開佢。咁我哋額頭就咁樣做咯，
同埋正常，如果你咧眯埋眼啦，如果美容即係譬如你唔係，你就可以咁樣做，即係冇咁幫人。其實我係建議自己可以乜都喺屋企搞掂，因為最信得過就係自己，同埋好唔中意去美容院嗰種壓力啊！大家明㗎啦嗬？咁我而家 feel 到咧，真係可以做到導入㗎喎。但係我自己平時就冇用佢嚟做，因為平時我咧敷面膜咧，我會用咩做咧？當然咁啊嚇 ，feel 下先，開翻去，因為冚住呢度呢啲精華咧都，我通常咧就我開咧，你會有啲嘈啊，但係其實實際上佢唔係咁嘈嘅。咁我就會用美容儀咧，呢個教佢第二個 function，我嚟咁樣去做導入。因為真係幾下咧，我就感覺到佢咧吸收晒裡面嗰個面膜紙嘅精華，同埋佢有綠燈咧幫助皮膚舒緩，同埋有幫即係有激活作用，所以我就中意用導入儀呢個去做咯。佢真係叫直情係顧名思義嘅導入儀嚟㗎嘛。可能好嘈啊，熄咗佢先。咁所以咧，如果嗱我而家咁感覺到呢邊推完，呢度推完，我呢個位置咧係已經即刻乾咗嘅嗰張面膜紙。咁等一陣咧剝面膜再俾大家睇下，我而家按多幾下先。Hello， 話咁快就20分鐘啦。咁啊睇頭先嘅時間，我梗係咁樣冚埋去 relax 一陣啦。咁喺頭先做嗰個按摩，即係個按摩棒做到嗰陣時，就諗起條圖啦。諗我幫俾大家睇先。咁一般其實面膜紙咧，你感覺到佢咧，其實20分鐘佢已經有少少乾㗎啦。咁其實你唔可以等到佢覺得乾你先剝㗎，所以千祈唔好唔捨得跟住敷多過20分鐘。其實一般面膜紙20分鐘係夠，除咗修復面膜要30分鐘之外咧，面膜紙係20分鐘得㗎啦。嗱，精華絕對係令你滿意嘅，同埋敷完之後你會。就算呢一刻同聽日瞓醒，你都係好滑嘅，感覺到好水潤嘅，所以咁樣嘅面膜呢，我係俾佢高分嘅3個 like，係啦，咁所以呢，同埋有眼膜啦。咁頭先咁樣按完之後呢，我相信你哋一定會問我好多問題。第一就係會問要按幾耐？一般按摩其實3至5分鐘就夠。咁做導入呢下呢，其實你做5分鐘乜都夠噶啦，之後剩翻個15分鐘就咁敷就得噶啦。咁佢剝完面膜紙之後呢，就可以直接搽眼霜、面霜。咁當然啦，你好似我咁有眼精華嘅話呢，都可以搽。咁同埋大家分享下，頭先你做嗰陣時呢，其實你可以多啲推去隻眼度啊。同埋而家就算你而家剝咗面膜之後呢，你都可以用導入棒啦去做呢一個導入，或者教佢第3個 function 咧去做呢個提升拉緊嘅。咁另外呢，仲可以用翻佢嘅黃金棒啦去做嘅，揾翻個黃金棒。咁頭先講咗，我哋都可以用黃金棒剝完面膜之後都可以用黃金棒將剩餘嘅精華呢去幫手做嘅。佢係可以做導入啊嘛，同埋可以按啊嘛。最緊要一定要有精華喺度推動，你唔可以乾推嘅嚇，乾推唔到嘅。將剩翻嘅咁去推動吸收都得嘅。好啦，咁一般呢，其實幾下我已經覺得乾嘅啦，吸晒嘅啦，嗱係完全吸晒，見唔見到？好啦，跟住之後呢，我哋就要搽眼精華、眼霜先去搽面霜。OK，咁我自己呢，提咗好多次，記得。我收起其他手先，呢隻係按壓式，因為其實呢個方法係有原理㗎。因為我哋眼部呢度咧，呢啲位咧其實係穴位嚟㗎。咁其實你要按到穴位先可以通到，真係連眼袋都可以即係消失㗎。咁當然啦，唔係話我做咗2下就即刻冇，唔係，係要每日都做，每日都做呢個動作，同埋咧係有力度嘅。我哋按到呢啲位，呢啲啊，呢兩個眼袋位，其實呢都係穴位嚟㗎。疏通翻呢，佢就可以唔會積聚眼袋喺度噶啦。咁跟住就係眼部精華之後呢，我哋就搽埋眼霜，都係攞酒米咁大粒得噶啦嚇，唔使多。按壓式，頭先我點樣撳停一陣呢？因為要按一按隻眼，我唔想成個時間呢 hold 住喺度拍嘅話呢，你會好長嗰條片。咁你可以
即係 search 下㗎，因為呢度眼部有兩個穴位，唔知咩淚溝位，名我唔係好記得啦。咁但係咧，當你咁樣長期咁按咧，眼袋都唔會易積聚嘅。咁出現咗嘅眼袋咧，當然啦，除咗眼部脂肪流失咗留咗喺度之外咧，其他譬如水腫啊、血液唔循環啊，你呢個按摩方法係可以幫助到嘅。跟住我哋就因為頭先我已經搽吸收咗啦，按咗，咁我就會搽多一陣呢個胎盤精華。我而家要去瞓㗎啦，嗱我先搽埋先。當然啦，你而家搽完之後咧，都可以再攞黃金棒推啊，幫助吸收或者清潔導入儀。咁啊，呢度順便講埋俾大家聽啦。其實好多人都會問，咁黃金棒同清潔導入儀其實係咪買一個就得咧？另外一個唔需要買咧？嗱，搞清楚，黃金棒咧係按摩黃金棒，佢有名俾你叫嘅，即係主要佢功效咧就係按摩多過導入嘅功能啫。咁另外咧，清潔導入儀咧，佢個名叫做清潔導入儀，佢主要嘅功能咧就係去角質清潔、深層清潔嘅。咁第二個佢只不過裏邊咧就有好處，就有3個功能，佢係有埋呢個導入啦同埋收緊嘅。咁所以你有黃金棒，但係你做唔到去角質同埋做唔到深層清潔。你有清潔導入儀，你做唔到按摩，但係你做到導入同埋做到呢個拉緊。咁所以每樣嘅嘢都唔同嘅。咁仲有啲朋友仔問我一個棒啊，我都有喎，真係唔係齋噏喎。問我 Viva 嗰個棒，雨桐你有冇用過咧？嗱。我係有用過，不過今日唔介紹住。咁而呢個分別係咩咧？聽日或者後日再同大家分享呢個。咁我而家搽埋面霜咧就要瞓覺。咁我今晚搽呢個咧係 HC 嘅黃金面霜啊，都係 HC 㗎。呢個黃金面霜，咁我試咗好似搽咗一次啫。咁我搽咗一次之後咧，我覺得佢咧係結身同埋推嗰陣時，佢裏邊咧係有黃金粒子嘅。我呢個鏡頭你未必睇到呢個黃金粒子。我中意咧搽面霜都係擺掌心，跟住之後咧，同埋記得千祈唔好用手指撩喎，我哋一定要用一個棒。點解咧？我哋手指咧會有手咧，其實10隻手指係最污糟嘅，同埋你手指掂過嘅 cream 咧，佢嗰個咧個保存期冇咁好啦。當然我哋好快用晒佢啦，但係你會令到個成分功效降低㗎。咁所以我哋一拖一拉，跟住就咁樣上面。好多人咧見到我啲片咧都問我：你好大力啊！其實咧，我個力度咧係好似一個好柔嘅力咁樣咧，係按壓推㗎。咁所以咧係唔係大力，唔會扯鬆，亦都唔會令到啲即係唔會令到紋路影響啊，唔會㗎。所以大家好放心。就好似你美容院，哇！如果你俾我按過，你就知道我手勢有幾好，你就知道好舒服啊！我自己都覺得舒服啊。所以我自己嘅按摩咧要求好高。我而家基本上塊面唔會俾人搞㗎啦。按摩身體我會去按咯，因為我都好中意揼骨嘅。咁咧就係咁樣去搽。嗱，當我咁樣搽完之後，我發覺咧 HC 呢個黃金面霜咧都係好滑，同埋咧好適合我哋咁樣搽面，好推拉嘅。同埋 HC 始終係即係信心有保證嘅，因為佢嘅產品裏邊主要都係含玻尿酸啦，都有皮膚本身需要嘅成分，係好適合孕婦用得啦。皮膚比較沉澱色素人都好啱用，因為佢裏邊有黃金粒子咧，係可以淨化毛孔嘅。咁所以如果皮膚比較暗黃嘅人咧，其實可以主張多啲用黃金產品。咁當然啦，乾性肌膚咧記得留意，如果你用嘅產品冇順序咁用，同埋未夠勤力護理嘅話咧，或者清潔未做足咧，你用黃金產品咧，有啲人可能會敏感嘅。所以如果唔清楚點用，可以直接揾我再話俾你聽正確嘅方法。咁今日就分享到此為止啦！新年快樂，祝個新嘅一年咧事事順利，好似拜年咁。其實我係好希望大家真係可以攞到我嘅資訊，真係可以令到大家皮膚可以改善。新嘅一年咧唔使俾人哋即係亂咁買產品啦，買咗翻去又唔用啦，跟住之後或者買咗翻去又唔識點用，甚至乎唔知點用，嘥咗嗰個產品。亦都有啲就係無良嘅商家咧，即係要你去買嘢就係鋸你一頸血，跟住其實嗰啲產品都係嗰啲叫咩啊？根本就冇嗰個功效，都係只不過係廣告。咁所以我記得係即係我最開心係每一個客戶同我講我皮膚點樣好咗啦。同埋我已經唔需要花咁大嘅金錢去買一啲護膚品，但係翻嚟又冇效啦。同埋首先開心係佢哋每一次留言俾我都係真心好開心。嗰種開心唔係因為我賣出幾多支產品，係因為我感受到我個分享係值得嘅。咁係咯，今日到此為止。
因為雨桐係好眼淺嘅。好啦，good night 啦，拜拜。啊，我仲未拍呢個臍帶度精華，拍埋先瞓覺。拜拜。